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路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。當父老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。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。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勞意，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紫荊的這個謎。阿正義咧，佢會唔會腦震盪啊？唔使太擔心，佢只係皮外傷，冇乜大礙嘅，隨時出得院。好在頭先嗰個係道具玻璃樽咋，正義哥你知唔知你嚇死我啊？你好似成頭都係血咁啊！有冇咁誇張啊？佢係道具血漿嚟啫嘛。不過頭先剝落嚟嗰下咧，真係幾金㗎。啊，又唔係啦，咁佢會唔會震到神經線㗎？如果你哋真係太擔心嘅，我可以同佢做個全身檢查，咁樣會清楚啲嘅。唔使，我根本就冇事。唔係咧 ，check 清楚啲好。姑媽，我都係冇事咯，你睇下我。老虎打死幾隻，邊不似有事啊？蘭姨啊，睇嚟正義哥咧都係急住要出院㗎啦，我哋嗱嗱聲幫佢搞手續咯。係咯，快啲搞手續。搞手續。喺度等你啊！好彩。如果俾姑媽知道我肝癌，都唔知點算。哇！家姐細力啲啦，好痛啊！唔用力啲點捉上啲魚啊！好心你啦，學嗰幾下三腳貓功夫就學人強出頭。咁形勢危急啊嘛！嗰個正義又係嘅，仲話識功夫添。呢個膠樽剝下就暈得一陣陣，冇鬼用。嗰個唔係膠樽，係糖膠玻璃樽。不過話時話，雖然係道具啊，但係剝上頭咧都幾係嘢㗎。好彩你淨係整瘀咗少少啫。如果有啲咩冬瓜豆腐啊，就算佢肯養你一世，我都唔肯過佢啊！哇！好彩佩佩冇事咋，唔係正義下半世都唔知點過。一日都係幾歲嗰個嘛鹹濕導演，有冇理由逼人哋咁拍埋啦剝衫戲得㗎？係咧，正一社會敗類嚟㗎，正正捉晒佢哋，唔使再害人啦。嫲嫲你放心啦，警方已經查緊佢哋㗎啦。你啊話咗你唔好咁容易信人㗎啦，讚你幾句天生麗質你當係真。咁啊有心人裝冇心人，就算今次唔係佩佩中嘅，都有第二個女仔中計㗎啦。最緊要咧就係佩佩能夠平平安安翻屋企嘅啫。啊，姐夫你最啱聽就係呢一句啦，得戚得你，有人撐。正義今次為咗你俾人剝穿個頭啊，唔該你好好咁多謝人哋啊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好多謝正義哥嘅，我似係啲忘恩負義嘅人咩？無法無限，截拳道精神嚟嘛？截拳道精神咧係以無法為有法，以無限為有限啊！唉，我夠知啦，咁12個字咁多啊，點受佢嗰個頸巾度啫？你唔中意嘅，我要碌。妖，我嘢話晒都係你整㗎嘛，不過睇下都幾得意啊，成個 Q 版李小龍先生咁。真係嘅？咁都得喎，我整咗幾萬。講真啦，今次我應該多謝你先至啱啊！如果唔係你及時出手啊，我暈陀陀都唔知點對付嗰個衰人啊！哦，咁啊，咁你就要好好咁諗下點樣報答我呢個徒弟啦。哇！咁咪以身相許咯。蘭姨你個頭，我啊頭先拍《白髮魔女外傳》，外景收工未落妝啫嘛。姑媽日光日白想嚇死人咩？睇下個妝先，哇，又化得幾靚噃！如果我有90歲命咧，會唔會係咁個樣啊？嗱，頭先啊有個識睇相嘅臨時演員咧，佢話我有90歲命啊！如果 keep 住運動咧，隨時過100歲啊！咁咪好咯，咁長命，嚟有杯水先啦。
唉，有幾好啊！到時啲死黨啊，一個二個都去鬼晒，剩低我一個人咁長命喎。後尾嗰幾年啊，都唔知點樣捱啊！蘭姨啊，使乜擔心啫？有正義哥啊嘛。哇，唔係啊，正義，因為照顧姑媽就咁嘅樣。講真啦，就算你真係唔照顧我啊，我都冇有怕啫，最多咪自食其力嚇，執紙皮啊都可以揾到餐晏仔啫。唔可以俾姑媽受苦，林老過唔到世，我死唔緊要啊！我死咗，邊個照顧我姑媽？以無法為有法，以無限為有限。我明白啦，原來李小龍先生你一早就領悟到，我哋應該喺冇辦法之中諗到辦法，用有限嘅生命嚟成就無限嘅奉獻。橫掂冇得翻幾個月命，橫又死，掂又死，最緊要死得有價值，最好就英勇殉職。到時我就可以攞筆撫恤金，咁姑媽下半世咪唔使憂咯。而最重要嘅，可以見到李小龍先生你啊，因為我呢次拳道真係好唔掂啊！好，日月死啊趁早，光宗耀祖。如果因公殉職，你哋話啦，會唔會有幾百萬啊？其實撫恤金有幾多嚟講咧，一啲都唔重要。對死者嚟講，最光明嘅就係能夠中喺浩源。個個想中喺浩源，但係點樣先叫做因公殉職咧？嗱，廣義嚟講，喺執行職務嘅時候而死咧，都算係因公殉職嘅。我哋喺 DIE 做嘢啊，好日都冇單案查，成日對住文件啊、電腦咁樣，想殉職都幾難啦。咁又唔係喎，咩金英？只要你每日踏入呢個 DIE 嘅範圍之內啊，你就已經執行緊任務㗎啦。嗱，如果你喺嗰度飲水啊，死鬼咗啊，你都算係殉職㗎。咦？照你咁講，我呢度換燈膽唔覺意電死咗，都算殉職㗎喎。係。如果我見到你流血嚇鬼死咗，咁你算唔算咧？成班廢柴，連殉職都想噴撲。你哋唔好成日講殉職啦。上次咧，我同小鳳姐咧玩個翻叮大賽，個獎金見咗你啦。喂，咁啊正啦！我知道有間酒店咧，嗰啲商務自助午餐咧好鬼抵食嘅，一齊去刷餐勁啊！好啊！我哋好耐咧都未試過成天人咧一齊去食飯啦，食餐勁嘅。好，打電話仆鬼。Sorry 啊，其實我今日晏晝就約咗我爹哋食飯，所以我諗我唔得啦。你唔去點得㗎？你哋有冇人性㗎？冇聽到人哋話約咗爹哋食晏咩？爹哋啫嘛，夜晚都有得見㗎，日頭唔見有乜所謂啫？晚晚都見到，我個係我仔個爹哋，我仔日日都見到我。喂，Madam同小鳳姐請食飯冇乜幾可咋？係咯，打個電話話俾你爹哋聽，唔會介意嘅。係啦，我哋啲阿姨咧，全部都係齊上齊落，一個都不能少㗎。咁好啦，我就第二日先再陪佢食飯啦嚇。打乜鬼俾爹哋啊？仆鬼啦！你知幾多紅啊？好多嘢食啊！攞上嚟嘅嘥料啊！俾人嚟咗咪一樣嘥料嘅，佢淨係食沙律㗎咋。係啦，咩人？你唔舒服啊？咩喎？咁人哋驚肥啊嘛，咁食嗰啲咁嘅煎炸嘢又驚爆瘡喎。一餐半餐都唔係好覺嘅啫。咪你啲咁嘅細路女啊，梗係講得口響啦。到咗我啲咁嘅年紀，你係知死嘅。我知啊，梗係撇頭上去走樣啊！我以為淨係打撇1個月咧，應該冇乜人發現啦。咁我平時已經着得好 young 噶啦嘛，應該冇人知我係中女啩。但係咧，上次參加阿 Sa 姨嗰個紀律部隊之夜咧，嗰啲咁嘅扒女啊，話似撇個家姐喎。人哋唔話你似撇個阿媽，咪算係咁啦，介意咩啫？咁咪要 keep 咯，咪下次做個阿媽點算啊？有乜所謂啊？人咧梗係會老噶嘛，況且阿 B 咧都唔係中意你個外表。咁你即係話我外表唔得啦？咁我真係變得咁緊要咩？嚇？冇啊，識咗等我唔覺㗎啦。你又係嘅，女人最避忌咧就係年紀同個樣啊嘛。你咁講嘢嚇死美人啊！我就想話俾佢知，中意一個人咧，最緊要睇佢內在美啫嘛。你連呢啲嘢都未學識啊，跟住成世做寡佬啊！唔係嘛？咁都會撞到你死差婆？
今次點就得啦。曱甴？喂，大口英咧？大鑊啊！可能頭先我哋追錯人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呢位阿姐。黐線嘅咩？咁大人都捉曱甴？好似你啊，俾佢走甩添。哇！你好勁啊！咩腳嚟㗎？摩打腳快過部 lift 嘅你。可能頭先食 buffet 嘅時候食得雞髀多啩。初步睇嚟，死者係俾一啲尖端嘅硬物重擊頭部，以致腦部出血致死。至於兇器，極有可能就係呢個榴蓮。喺呢個榴蓮殼上面黐住啲血跡同埋疑似皮膚組織，極有可能係屬於死者嘅。至於死者身上面亦都發現瘀痕，似乎係被殺之前同兇手爭執過所留低嘅。兇案現場好明顯曾經有打鬥過嘅痕跡，死者身邊第一上面有幾個打爛細嘅榴蓮。初步估計大概4-5個榴蓮咁多。咁現場有冇話發現啲咩指紋咁啊？我喺現場揾到10幾種唔同嘅指紋，但係由於呢度係酒店嘅房間，為單係執床單嘅已經唔少人出入過。我諗經過一輪篩選之後，先知道冇其他發現。高 Sir，咁你話呢單會唔會係劫殺案呢？絕對有可能。死者嘅銀包就擺咗喺度，我啱啱 check 過，裡面有成1000蚊嘅美金同埋幾張信用卡，睇嚟唔似有財物嘅損失。咁即係話呢單唔係劫殺案啦？咁究竟邊個最先發現屍體嘅？因為往往最先發現屍體嘅本身就係兇手。高 Sir，發現兇案現場嘅人咧，總共有3個，其中一個咧係呢度嘅住客嚟嘅，不過因為受驚過度送咗醫院檢查。其餘2個咧？其餘2個係我哋啲伙計嚟。伙計？正義，食多碟生蠔啦！哇，咁好！頭先你俾我啲未食完喎，咩啖？食多啲啦！你又幫我孭揼擋刀，又跑上跑落跑幾條樓梯咁多，你唔食翻多啲，點補翻體能？張 Sir 你真係犀利啊！好在個酒店嘅經理識做咋，我嗱我呢度食下半場嘅，如果唔係真係蝕晒啊！喂，我哋淨賺突添啊！俾間 VIP 房我哋任叫任食喎。如果我老公啊得閒啊，我叫埋佢嚟。唔係嘛，又係呢班友。點啊？邊位發現屍體㗎？我哋全人類一齊發現㗎。邊個首先發現啊？我哋上次為咗查案，咁咧就同阿小鳳姐咧就參加咗電視台嗰個翻叮大賽，點知我哋贏咗喎！呢位目擊證人，簡單啲得㗎啦，其他唔關事嘅咧，麻煩你省略咗佢。OK， 我同正義咧又見到大口英又追佢咧，咁啊追到6樓嗰度咧，喺606號房出邊咧見到死者攤咗喺房裏邊啊，咁啊即刻報警咯，就係咁啫嘛。無厘啦更做乜追阿大口英啊？我哋懷疑大口英同呢單案有關，講出嚟費事浪費高 Sir 你嘅時間咧。我哋咧就喺度食自助餐，咁我同阿 Madam 咧就洗手間，咁啱做到大口英，咁我梗係追佢啦，追到上6樓，點知係俾佢走甩咗，但係就發生咗呢單命案。真係。咁我 Jackson 向酒店方面了解一下，睇下有冇多啲關於死者嘅資料。Yes sir。其實咧，你想知咩問我就得㗎啦。由於時間關係，喺你未嚟之前都有問過酒店經理。死者係一名泰國商人，名叫叉叉。佢以前咧都租過呢間酒店住過幾次嘅，都算係一名熟客。係啊 ，reception 我都問過㗎啦。佢哋話喺出事之前咧有個包裹係俾死者嘅，咁啊佢哋又打電話上房咧叫死者落 reception 嗰度拎咁啦。唔該。我㗎。報告，其實咧就仲有一個酒店啤波咧係同死者同一部 lift 嘅。咁當呢部 lift 去到地下嘅時候咧，死者忽然間就摸開個袋，發現好似唔見咗啲嘢咁喎。然之後咧仲講咗一句 Oh my God！ 然之後咧就原 lift 翻上樓啦。死者極有可能就翻上房之後被殺嘅。咁至於死亡時間，就睇下 B 驗咗屍咗去確定㗎啦嚇。我建議你咧就盡快聯絡泰嗰邊，睇下問到多啲關於死者資料，話唔定知道死者被殺嘅原因。仲有啊，大口英見到同正義一雞咁腳咁走，我懷疑佢同呢單案好有關係，最好即刻揾人拉佢。Shut up！ 皇上，而家單 case 邊個 in charge 㗎？使唔使你教我查案？冇，我哋都係幫下手協助調查咁啫。根據犯罪統計學，大凡係首先發現兇案現場嘅人咧，有50% 就係兇手本身。換句話講，你同埋你兩個都係疑犯，更加唔可能掂呢單 case。你咁都得啊？高 Sir，咩事？
按到6樓走廊嘅閉路電視，影到兇案現場嘅錄影片段。 Well done！只要個閉路電視影到邊個係兇手，佢行入去兇案現場嗰度，我哋就知道邊個係兇手。大口鷹，淨係影住個背脊，側晒面，你都認到？大口鷹個口咁大，側面都見到啦。我追咗佢咁多年，你化灰認得佢啊！哦，乜咁快散場嘅？有冇咁啊？酒店嘅保安 check 個閉路電視系統，發現6樓嘅閉路電視線俾人剪斷咗，所以錄到一半就冇咗信號。哼，肯定係殺人兇手驚俾個閉路電視影到佢嘅樣，所以入去606號房殺人之前做咗手腳。我 check 睇唔到兇手係邊個嚟？仲使審嘅，兇手一定大口鷹。哇！你哋幾時變得咁同聲同氣啊？你點啊？成晚冇翻我屋企，係咪好攰啊？總之俾個高材生玩死啦！睇完嗰啲咩閉路電視錄影咧，跟住要翻去兇案現場重組案情，之後要跟住翻去重案組落校供，問完呢樣問嗰樣。我今朝先翻屋企換件衫咋，唔攰啊假啦！鬼叫佢哋啊！話我哋有50% 機會啊，係殺人兇手咩？呢啲係正一人衰行路打倒褪啊！好地地走去食自助餐都會遇到命案發生嘅。咁都未算衰啊，最衰係要我哋幫手慘啊，仲要俾嗰個高 Sir 啊知啊做啊，唔關我哋啲啊意思。我就覺得高 Sir 處理得好妥當，好啱規矩啊！你哋一隻二隻記住啊，重案組還重案組 ，DIE 還 DIE，兩個唔同部門，唔好成日都做埋人哋啲嘢，淨係幼稚唔在攞苦嚟辛。我 Sir， 你咁樣講就唔啱啦！我哋身為警察，見到罪案發生，梗要展開調查㗎啦。下驚咩鑊喎？不如早啲退休，食粒糖，翻屋企瞓覺好過啦。你講咩？正一牛皮燈籠，費事教醒你。早晨，勁啊！志哥，你冇病啊嘛？琴日咧，你又追大口鷹見過咩燈鷹？都唔係你夠膽死，吉阿羅記。我冇事，我只不過有嗰句講嗰句啫。係啫，但係你尋日真係好勇喎，大口鷹一刀刀咁飛埋，你避都唔避嘅。Madam 啊，我係身為警察，預咗殉職㗎啦，驚咩啊？唔係嘛，要我預咗殉職，陪唔到我老公，我寧願放走個飯啊！咁又唔可以咁講喎，大口鷹呢啲正一衰人嚟嘅，而家仲殺埋人添，我一定要將佢繩之於法㗎。即係講還講，我覺得大口鷹未必係兇手嚟，因為我有問過酒店經理，佢話事後亦都有調查過，喺兇案隔離嗰幾間房真係有俾人爆竊過。咦，咁即係話咧，大口鷹就扮成酒店職員，利用 check in check out 呢段時間咧，進入酒店房裏面偷嘢。嗰幾間房除咗唔見咗啲貴重嘢之外，連浴室啲毛巾啊、牙刷啊、風筒啊，總之立得嘅嘢都冇晒咯。點知撞到翻上房攞銀包嘅死者，咁同大口鷹撞到正一正啦，大口鷹咪把心一橫，殺人滅口咯。咁又未必，我有問過 Ice 啊，Ice 話喺兇案現場隔離嗰幾間房咧，就揾到有大口鷹嘅指紋，而喺兇案現場嗰間房咧就冇大口鷹嘅指紋。仲有喺閉路電視嘅錄影帶裏邊睇到，大口鷹係冇入過去兇案現場嗰間房嘅。咁閉路電視嗰條線俾人哋剪斷咗啊嘛，你唔俾大口鷹趁呢個時間入咗兇案現場嘅咩？咁你又唔可以咁感情用事，一口就咬定大口鷹係兇手嘅。我幾時感情用事啊？你咁叻，咁你話啦，兇手唔係大口鷹係邊個啊？咁我又唔肯定喎，不過未有實質證據之前咧，你都唔可以一口咬定大口鷹係兇手嘅。BB， 頭先你爸爸幾衰啊？喺咁多人面前啊，係都要同我撐行晒，咁即係擺到明啊，落我面嘅啫，你話係咪？係喎，你有超能力㗎嘛？橫掂而家冇乜頭緒，問下你都冇壞啫。嗱，呢度有幾樣嘢，你話俾媽咪知，大口鷹係點樣着草㗎？佢係搭車啊，飛機啊，定話船㗎？你指俾媽咪睇啊，好嘛？生果，嗰個賊差係俾榴蓮卜死㗎嘛？咁啊，兇案現場成地榴蓮碎，榴蓮同生果，唔通大口鷹匿翻去果欄？差我！你點啊你邊度中槍啊？痛唔痛啊嚇？茄汁。其
實個衰人都對我幾好嘅。批貨收埋喺邊？我真係唔知你講啲咩。大口英。我啦，紅仔啊！紅仔你叫我咩？叫紅哥。想當年我打人，如今人打我，紅哥想當年啊！想當年啊！你仲扮嘢？我收到風警察嗰邊有晒料，話個泰國佬死嗰陣，你俾酒店嘅閉路電視影到，唔係你殺咗佢搶咗批貨嘅，班差佬會通緝你咩？我真係冇喎，我梗係去酒店度撻嘢嘅啫喎，俾個天我做膽，我都唔敢鬥你紅哥啲嘢啦，係咪？你梗係冇咁大膽啦，方唔係有人幫你撐腰？講係咪麒麟條友叫你喜愛美住？紅哥啊，你信我啦，我連你批貨係咩貨都唔知，我點起你美住啊？喂，我係真係影到晒，即刻 send 過嚟俾我，啲相收到，自然會找數。你唔好彩啊！我今日心情好唔靚啊！唔好喺度同我嘥時間，斬佢隻手落嚟，睇下佢講唔講。冇啊！喂，冇啊！嗰個批貨喺我度，批貨我收埋咗，同 BB 麒麟。紅哥，你放過我俾一批貨你好唔好？批貨我要硬嘅，但係你夠膽起我紅葉美住喎，到底留翻隻手指做抵押啦！冇啊！冇啊！斬咗冇㗎啦！冇啊！喂，刀下留人啦！警察，我要。大陣榴蓮味，大口英睇你今次仲走得去邊？係呢度啦啩？大口英，嚇死人咩？喂！紅仔，乜部手機係你嘅咩？我執咗係點啫？啊！俾2000銀我換翻部手機，你傻嘅咩？你想剁我隻手啫嘛？唔俾嘅！哇！你家姐今日上啲咩刺激啊？唔知喎，不過有時都覺得姐夫幾可憐㗎。你啖氣落未啊？我就係俾你打到肺甩啦！呢個大口英啊，累我連續走2次反，破晒成個運台紀錄，我唔打殘佢，我點樣可以考啖氣？啊話時話，你點知道大口英喺果欄嘅？線人報料咯。咩線人啊？咁緊要嘅，喂，介紹我先好喎。B B， 大人講嘢，唔好插嘴啊！你唔好話俾我聽個線人就係 B B 啊嘛？我發誓啊，我唔係有心利用 B B 㗎，只不過係 B B 見到媽咪追大口英追得咁辛苦，指點下迷津㗎咋。有心又好，冇心又好，你唔應該利用 B B 嘅超能力去揾大口英。之前阿羅 Sir 利用 B B 嘅超能力去賭波，你就話佢衰格，你而家調翻轉頭都有嘅，有冇搞錯啊？賭波同捉賊點可以拉埋一齊講啫？而且 B B 只不過指一指、笑一笑啫嘛，有幾傷喎？咁你都唔想 B B 第日學似我咁樣，俾嗰啲所謂特異功能搞到殘殘化化，答老師問題嘅時候淨係識得揈頭。
同啲女同學玩玩下，攬住人大髀啊！我唔覺得 BB 而家有啲咩唔妥喎，況且佢都未必遺傳到你嗰啲咩閃靈後遺症㗎啦。總之我話唔得就唔得啦。依家唔係你走反啊，你梗係咁口響啦！我由未識你開始已經追住大口英，追到而家連仔都生埋啊！大口英仲係逍遙法外啊！呢種心情你冇辦法明白㗎。知啊你。晶晶啊，你覺得 BB 今日係咪有啲唔妥咧嚇？唔係啊嘛，冇嘢啊，都冇發燒。我平時咧一噗佢就笑到嘎嘎聲噶啦，但係今日我揸埋佢都好似冇乜反應咁啊！你晚晚喺度胡揸，係人都冇反應啦。自拍都唔知係咪因為你同阿羅 Sir 用咗佢太多超能力，搞到佢呆呆滯滯咁。咪啦，陣間都係叫醫生 check 下啲 IQ 穩陣啲。你而家係咪咁樣兜個圈嚟翻舊帳啊？我咪同你保證過，我以後都唔會用 BB 嘅超能力噶咯。你而家想點啫吓？嗯。BB 唔好喊，爸爸媽咪咧唔係嗌交啊，只不過係討論得熱烈咗啲咋。係啦，你睇下爸爸幾錫媽咪，嗱，睇下，初初，子朗，晶晶，你咩事嚟醫院啊？哦，嚟做產前例行檢查啫嘛。哦，你哋咧？冇帶個皇帝仔嚟度打針啫嘛。嗨，叫初初姨姨啦，我叫做于家安，你叫做安仔得啦。Hello， 打個招呼啦。見到一家三口咁幸福咧，真係好羨慕。快啲啦 ！Hello， 哎呀，你咁曳嘅？咁咩啊？你塊面？可論盡咯，唔小心叉錯腳，搞到撞到隻眼啫嘛。唉，呢啲嘢可大可小㗎，你叫醫生 check 真啲啊！醫生話冇大礙啊，你哋放心。于家安，到你啦。係。BB 要見醫生啦，遲啲再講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唔使眼望望心掛掛啦，我唔會合埋啲咁嘅乾燥嘅，快啲送人翻屋企啦。Yes, madam。初初，不如等我送你翻去啊！唔使啦，文翻嚟接我啊！我個樣好肉酸啊！你老實同我講啊，你先生咪有次打你？飲多咗啦，關文輝事嘅。我諗多咗，你呢啲咩嚟㗎？初初啊，可能有啲嘢你會選擇逆來順受，但我作為你朋友，我唔可以當咩都睇唔到。邵文輝唔係對我咁差㗎，只不過飲醉咗酒，佢先至會係咁㗎。佢每次醒翻，佢都求我原諒佢，佢應承過佢會改過㗎。咁佢真係有冇改到啊？我知道有好多家庭暴力事件，就係個男人打完個女人之後識得去認錯，搞到個女人唯有啞忍，結果就造成更大傷害。初初啊，我唔想你好似個女人咁啊！算啦，我自己會解決㗎啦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冇嘢嘛？喂，唔好咁啦，我頭先企唔穩，只用扶住我啫嘛。有冇咁簡單啊？你只係關心初初嘅，就唔應該咁對佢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自己做過乜嘢自己知，咪話我唔提醒你啊！蓄意傷人係刑事罪嚟㗎。你唔係報警啊嘛？咁嘅事我哋啱啱撞到咋。子朗，我知你好關心我，你今日當冇見過我啦。聽到未啊？唉，真係估唔到，想因公殉職啫，都咁難嘅。唔係話聖誕老人撻嘢咁猖狂，你都算唔好彩啦。二哥，你做咩打蘭姨啊？蘭姨飲茶，太熱啊！唔該。連姑媽都咁打，
抵你死羅列率。姑媽，邊度有人翻自己屋企啊？喺個窗口度鬼鬼祟祟咁先得㗎。咁我唔記得帶鎖匙啊嘛，你又未翻嚟喎，咁我咪諗住喺個窗度撩開個門咯。咁你唔記得帶鎖匙，你咪 call 我翻嚟咯，姑媽。你唔好忘記你年紀唔細㗎啦，萬一啊你整親咁點算啊？咁判判過門都係客啊嘛，唔通要人哋企喺出邊吹風等你翻嚟啊？即係咁。萬一有一日我唔喺度嘅話，咁你即係唔翻屋企啦。咁我又未驚過喎，你啱啱先至甩咗拖，以你個往績啊，邊度有咁快結婚啊，搬出去住啊？我嘅意思唔係話呢種唔喺度啊，姑媽。嗰種唔喺度更加唔使驚啦，你都話我一把年紀啦，照計啊我行先過你啦嘛，你啊應該學定點樣照顧自己。有好多嘢咧就好難講嘅，世事無常。好似李小龍先生咁。佢就估唔到，連死亡遊戲都未拍完，佢又過身先得㗎。嗱，貝貝啊，圓呢兩條咧就係大門同鐵閘嘅鎖匙，方呢一條咧就係姑媽房嘅鎖匙，而呢幾條細嘅咧就係姑媽房入邊。哥，你驚阿蘭姨下次又唔記得帶鎖匙冇門口入啫？你配鐵閘同木門俾我咪得咯，做乜要配埋其他啫？你冇睇我姑媽啦，平時咁精靈啊，其實嗱佢好大頭蝦㗎。如果多抽士啤鎖匙，將來如果有咩事嘅話，你都可以幫手照應一下啊嘛。但係好似唔係幾好喎，始終我都唔係你哋屋企人。傻啦，佢已經認咗做契妹㗎啦嘛。我一早啊已經當咗你自己人㗎啦。你當我係自己人？嗯。不過有啲嘢咧，我真係唔知點同你講好啊。遲啲啊，遲啲。我慢慢先同你講啦。總之你就當幫我呢個忙啦 ，OK？ OK。家姐啊，大姨咧最近揾咗我做個大 project， 咁咧就要成日出入啲大公司。靚衫咧我都有幾件嘅，不過係爭咁幾個手袋咁咯。哇，好重啊！哇，家姐，個個都千聲喎，你真係嘥晒 Hugo 哥啲心意啊！你知道我㗎啦，拎槍都我拎手袋嘅，都係呢個啱啲。咦，家姐啊，有條鎖匙喺度喎。哦，呢條咪 Hugo 嗰時嗰個屋企鎖匙咯，我嗰時仲以為唔見咗，等我再配過。家姐啊！嗰陣時 Hugo 哥幾時開始俾條鎖匙你㗎？我諗拍咗拖大概1年到啦。咁佢俾得條鎖匙你，係咪即係代表你哋已經咩啊？你喺度講咩啊？我哋嗰時好純情㗎，雖然我哋都行得幾埋，仲諗住結婚添。咁即係話 Hugo 哥俾咗條鎖匙你，即係有意思同你發展落去，係咪啊？可以咁講啦。家姐啊，咁嗰陣時正義哥有冇俾過條鎖匙子晴姐㗎？你問咁多嘢做咩啫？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同正義有嘢啊！正義份人好好㗎，你唔好玩人啦！咩啫？好失禮人咩？我唔係話你失禮啊，你個人好好，仲好有氣質添。不過咧就衰貪玩。正義係老實人嚟㗎，你唔好玩人哋啦，佢唔襟玩㗎。咩話我貪玩啫？你唔俾我認真㗎？唔係嘛？呢個電話咁新淨，你俾800蚊，應該當貨都唔止啦。喂，你拎去越南轉手賺幾多啊？唔要算啦，咩唔要啊？嚟啊，磅水出磅水喎！嗱，買嚿啊！哇，咁搞錯啊！咁大眼㗎！大口鷹！死差婆啊！你死都唔放過我！邊有眼咁事？咪嚟啊！大口鷹，你放開佢！死差婆，一屍幾命㗎！咪嚟啊！一屍幾命㗎！你冇亂嚟啊！救人啊！大口鷹啊！唔該，係整多支啊！好啊。
阿 Madam 啊，你翻屋企仲要湊 BB 㗎，俾佢聞到有陣酒除就唔好啦。係咯，就攞咗大口鷹啫嘛，又唔係第一次，無謂借酒消愁啦。我而家唔係愁啊，我興過火屎啊，3次啦，5日之內大口鷹喺我手上走甩咗3次啊！我諗我唔飲翻嗰個涼茶，我爆㗎啦！我知，我明白。其實咧，我同阿于 Sir 都分析過㗎啦，大口鷹咧就唔一定係殺死泰國佬賊差個兇手嚟㗎。我聽到佢親口承認，咁都唔一定啊！你而家講咩都冇用㗎啦，佢而家食飯、洗衫、沖涼、瞓覺咧，都諗住點樣捉大口鷹，佢入咗魔道㗎啦。你不如諗下點樣幫佢刮大口鷹出嚟仲好啦。哦，係啊，于 Sir，你咪同我講我有個朋友攞親隻腳嘅，想揾個好啲嘅鐵打醫生。啊，呢個 OK 㗎，你打呢個電話，你 book OK 㗎。Thank you，唔使。朋友，錯。我見佢行路趌下趌下，咪介紹個鐵打醫生俾佢識咯。唔怪得知我叫你幫我諗下點樣捉大口鷹，你又唔上心，原來有心喺人哋嗰度。你話唔恰於乾燥嘅喎。唔恰啊！Hi。美人，一個人嘅你老公咧？我老公唔理得啦，佢話無啦啦有單兇殺案，我話 thank you，我話咧要 OT 驗屍喎。你哋知唔知今次死邊個？大口鷹啊，啱一半啦，係大口鷹當年嘅馬仔，今日嘅果欄之父紅兒。紅兒？紅兒？係樂斯小姐，今次邀請你嚟咧，主要係有關你男朋友紅兒被殺一案，希望你可以提供線索，協助我哋警方調查。阿 Sir， 我哋雖然係同居，但係紅哥喺出邊啲嘢，我真係一啲都唔知嘅。咁啊，紅兒臨死之前有冇話近排同邊個有過節咁？出得嚟行就預咗還嘅啦。不過我諗，如果最大過節嘅應該係大口鷹啩。又關大口鷹事啦。紅哥以前係佢啲僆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大口鷹突然之間人間蒸發，於是紅哥就接收晒佢啲馬仔同地盤。唔怪得紅兒呢2年上位得咁快啦。我聽人講前嗰幾日紅哥見過大口鷹，好似為咗批唔知咩貨重過，可能大口鷹就係因為咁樣懷恨在心，殺死咗紅哥啊！唐啟發先生，紅兒嘅得力助手係嘛？對於紅兒嘅死，我諗你都有啲頭緒啦啩？喂，江湖仇殺呢啲嘢好難講喎。聽你阿嫂講，紅兒早排見過大口鷹，當時你喺咪度？喺度點？唔喺度點啊？喺嘅話咪乖乖地同我哋警方合作，老老實實話俾我哋聽，究竟嗰晚佢哋傾過啲咩，做過啲咩？我咪講咯，唔使喐手喐腳嘅。嗰日係阿紅哥認定大口鷹拋咗去批貨，所以咪諗住夾佢翻果欄，俾佢交翻啲貨出嚟咯。點解知俾你差婆炒禍晒？差婆？成日鉗住大口鷹唔放嗰差婆啊！唔信阿 Sir 你自己問下佢啦。即係邊個？咩咁應？咁啊，大口鷹撻咗你大佬嗰批貨究竟咩嚟嘅？喂，咁我又唔知喎。阿 Sir， 你與其坐喺度問我，不如你自己發晒啲人出去揾好過啦。出邊啊，出晒江湖追殺令啊，就等大口鷹俾紅哥啲僆刮到先，大家都冇着數嘅啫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諗住私底下解決呢件事。如果俾我發覺你有啲咩非法勾當嘅話，你哋我都拉埋啊，一個都唔放過。哎呀，冇陰功咯，捱咗成晚嘢，成個人都落晒型啦。嚟啦，食啲牛奶麥皮補下先啦。唔知啦。唔啜啦，唔啜啦，皮啊點會落型啊？佢有4支湯，鬼打冇咁精神啊！啊，c'est vrai ça。唔知點解喎？呢個peux opérer？呢句我唔明嘞噃。我係話，總之我可以驗屍咧，我就成個人都精神晒。Pierre，你驗咗成晚屍，有咩發現啊？係喎，紅兒咧究竟點死啊？根據目前所得嘅資料顯示，死者係俾人用西瓜焗死嘅。俾西瓜焗死！尋日晏晝，我接到通知，去到果欄兇案現場，發現死者紅兒攤咗喺地下，面部揞住半個西瓜，身邊全部都係打爛晒嘅西瓜皮同埋西瓜肉。根據種種表面跡象顯示，死者係由於缺氧窒息致死，死亡時間大約係尋日中午12點至1點左右。後來嘅驗屍結果亦都證實咗呢2點。不過我發現到一件好奇怪嘅事，就喺死者嘅鼻腔、氣管甚至肺入面，都只係揾到好少量嘅西瓜汁同埋西瓜肉，但係就一粒西瓜核都揾唔到。呢個冇理由㗎。如果真係俾西瓜焗死嘅，
應該會吸入一啲西瓜汁或者西瓜肉先啱㗎。你唔俾紅兒一早俾人哋剝暈咗，跟住俾西瓜焗死嘅咩？從紅兒面上嘅痕跡同埋佢手部嘅瘀傷，好可以肯定佢喺死前有掙扎過嘅痕跡。咁即係話紅兒係俾人監生焗死㗎啦。紅兒同柒柒嘅死，兇器都同樣係生果，而喺死者身邊仲發現咗打爛晒嘅榴蓮同埋西瓜，行兇手法咁相似，會唔會係連埋兇殺案啊？嗱，哼！紅兒肯定係大口英殺㗎啦，方唔係紅兒啊，早過我哋一步揾到大口英，逼佢交批貨出嚟，點知反過嚟俾大口英殺咗。之但係重案組咧已經反轉咗大口英個竇，淨係揾到喺酒店偷翻嚟嘅鹼液同毛巾。嗰啲黑社會啊，邊會為咗呢啲嘢搶嚟搶去啊？而且而家仲搞出人命添喎。係啦，好難令人相信啊！大口英會為咗呢啲咁嘅貨嚟殺人㗎嘛。況且啊，大口英都俾你追到由一個黑幫大佬淪落為一個街頭老千啊！點會無端端走出嚟做大案，仲一連殺兩個人先得嘅？切！大口英呢挺衰人啊，有路捉嘅咩？如果當日佢唔係喺我手上走甩，紅兒唔使死。講真，你哋又唔信，一陣間大口英再出嚟殺人咧，睇你哋笑唔笑得出？死仔唔會啊！睇用把刀啊！大口英，不羈地解說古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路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當父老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買力實力我認最好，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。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樂意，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。